第二次翻去一個教會，我就企咗喺度，我又唔好意思坐，見到隔離阿婆企咗佢喺度都冇坐，我又唔好坐，跟住我就瞓着，企喺度，我就好似瞓着咗咁樣。咁啊有三個夢咧好震撼嘅，就係耶穌嗰個場景就係好多人喺度睇住耶穌釘十字架，但係我係一個靈，冇人睇到我嘅，我又飄嚟飄去，但係耶穌知道我喺度，耶穌同我講嘢，我好奇究竟釘十字架有幾痛，但係亦都有知道我係怕痛嘅，咁但係我就好好奇，咁啊耶穌就話，耶穌即係佢冇開口啊，咁啊你想唔想感受一下嗰個感覺咧？咁我心係想嘅，佢話只要你隻手即係觸摸我隻手，你就會完全感覺到我所感受嘅嘢啦。咁我話no， 因為我驚有瘀痛啊。放心，只要你拎開隻手咧，嗰個感覺立即離開你，立即咁樣。我聽到立即呢個字啊，都可以試下嘅咁樣係嘛？咁啊，我就好輕輕啊，好小心，好輕輕咁啊。我喺佢後邊，耶穌喺度，我喺佢後邊，咁啊一摸咩都感覺唔到，感覺。但係我得到一個信息，嗱嗰陣時我未睇過聖經，但係我嗰陣時候有一個信息就係，今日1分嘅痛苦可以換嚟將來1萬分嘅喜樂。今日1萬分嘅痛苦，你係感覺唔到痛苦嘅，只要你有呢個信心啊！哇！嗰陣時我係已經係喊到收唔到聲，咦咁樣喊。